嘅職務。唔該麻煩我不趁熱少少啦，唔該晒。地不如幫張老師。唔該麻煩我不趁熱少少啦，唔該晒。麻煩我不趁熱少少咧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客氣。嗱，唔該麻煩我不趁熱啫，唔該。麻煩。就會有搶到你哋嘅後面，上到晒前面，留翻條緊急通道。我哋都係溫柔㗎，我哋都係有一個來自內心嘅聲音發出嚟嘅。我哋幫我哋唱歌嘅咧就係曹振豪，佢會為我哋唱一首歌嘅，唔該晒。大家好，我係歌手曹振豪。俾少少時間我試咗個吉他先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係我第3次嚟呢度啦，第一次上嚟同大家唱歌。喺過去嗰幾日咧，我睇到一個從來未見過咁團結。